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話近快咧又到咗12月啦，12月係我最中意嘅月份啦，因為又有聖誕節啦，又近跨年啦，咁就好多個節日可以放下假，大家一齊休息下，出去玩下咁啦。回顧翻今年2023年，我身邊都發生咗好多事啦，尤其喺工作上嘅環境就因為有啲變化咧，所以就特別忙。本來今年嘅目標係想1個月可以出到2條片嘅，咁結果都做唔到啦。咁同埋咧開咗關之後去咗幾次旅行，其實買咗好多唔同嘅新產品上市咧，都一路排緊隊就未試到，咁啊希望嚟緊2024年可以清咁啲試多啲啦。咁啊上年嘅12月咧就過咗100個 subscriber 就好開心啦。咁而今日我拍呢條片嘅時候都已經過咗600個 subscriber 啦。再一次感謝大家嘅支持，真係超級開心。同埋上年就開咗個 IG 啦，咁都收到有唔少朋友有時即係同我傾下偈啊，交流下咁樣，咁我都覺得真係2023年都過咗好多開心嘅時光，咁啊希望可以同大家繼續 keep 住有多啲嘅交流啦。咁言歸正傳啦，今日呢一個 video 咧，其實最主要又係想搞呢個聖誕 giveaway。咁啊本身呢個 giveaway 係為咗1000個 subscriber 嗰時準備嘅，咁但係咧因為我又心急啦，同埋咧又覺得都近年尾多節日啊嘛，咁不如就乾脆提早啲，咁啊喺2023年聖誕節我哋又搞一次嘅 giveaway 啦。上年就送咗一啲嘅夾貼，今年我就覺得都經過咗年零2年嘅時間，其實都可以大家一齊試下玩多啲嘅小型嘅 DIY 咁樣。咁所以今次呢一個 giveaway 嘅主題咧就係手殘黨 DIY 嘅新手初體驗試用裝。咁咧呢個 giveaway 咧就會有一個嘅 base 啦，同埋一支嘅 top coat，咁就係一個鋼化空層，即係亮面嘅封層嚟嘅。咁而另外咧，因為講到 DIY 嘛，咁梗係想俾大家畫下嘢，咁我就準備咗黑色啦，佢係一個好實好純正嘅黑色嚟嘅，同埋仲有一支嘅白色。Daiso 嗰個黑色咧係好透嘅黑啊嘛，咁我就想大家可以開始畫下一啲小花紋啊公仔嘅話咧，就揀咗呢2支比較實色嘅一個黑同埋一個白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買咗銀色嘅晶石貓眼，因為我諗都好多朋友其實心思思想試貓眼，但係因為 Daiso 冇出貓眼啦，咁我就買咗呢一支銀色嘅晶石貓眼俾大家，咁就會有咁樣一 set 5支嘅甲油 gel， 咁就俾你去做一啲唔同嘅小造型 DIY 咯。因為有貓眼嘅關係啦，咁所以都會俾埋呢一個磁石仔大家嘅，因為要畫彩繪啊嘛，咁當然唔少得就有2支嘅美甲筆啦。咁呢一支係一個圓頭嘅美甲筆嚟嘅，可以畫一啲大範圍少少嘅花紋。而另外呢一支咧就係一支好幼身嘅拉線筆，你就可以畫一啲細嘅線條啊，或者嗰個形狀你想拉翻靚啲嗰啲邊位線嘅話咧，都可以用上呢一支嘅拉線筆啦。咁而另外咧，唔知大家會唔會想試下挑戰呢個發色美甲？咁所以我都準備咗3款嘅呢個發色貼紙，咁佢哋係唔同嘅 pattern 嚟嘅。咁有呢個就係最 basic 嗰種發色甲啦，咁呢一個就會尖尖地有個釘嘅。咁同埋呢一個咧係有唔同粗幼嘅一個橫線，同埋有一個波浪紋，就可以貼喺中間嗰啲位咧。咁你可以做下啲例如復活蛋之類嘅唔同嘅 pattern，咁大家可以一齊嘗試下啦。咁另外啦，今次就好比誠意地咧，我會送出埋呢一個嘅美甲燈嘅。咁係一盞細盞嗰啲插 USB 線，咁會有埋個 USB 線跟埋啦。呢一種小型美甲燈，咁就可以咁樣坐喺度，擺隻手落去。咁基本上正常自己家用嘅話，你要照到你嘅4隻手指啊，嗰啲都冇問題嘅。咁有時如果你話方便啲，想咁樣拎喺手咧，你都係咁收翻埋隻腳咁樣，就可以照晒5隻，咁都 OK 嘅。咁就會送埋呢個美甲燈啦。咁如果你話我自己都已經有買咗美甲燈咯，咁咪當 spare 咯。其實呢啲燈用得多都會壞嘅，咁啊多一盞 spare 喺度就唔使話整黑美甲突然間壞咗就冇得用咁樣。咁就呢一個係一個我準備咗嘅新手小型美甲套裝啦。咁咧因為咧我拍呢條片咧特登開咗一套嚟拍啊嘛，咁咧有啲紙盒咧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咧就俾我搣爛咗，真係太手殘啦，唔好意思，以表我嘅歉意啦。咁如果大家收到呢一 set 咧係嗰啲紙盒俾我搣爛咗嘅話，
話咧，你會發現有一個小小嘅貼飾，咁你見入邊有啲珍珠啊、鋼珠仔啊、有啲金屬 pass 啊，同埋啲亮片啊、貝殼碎嗰啲，咁我都精心挑選咗呢一啲細細粒啦，係用 base coat 都可以黐到嘅一啲小鑽飾，咁就可以俾大家一齊挑戰下呢個手殘黨都做到嘅小型美甲 DIY 啦。呢一個 giveaway 咧，同上次一樣，都係會有3個名額嘅。咁參加嘅方法咧，我就唔喺呢度長講啦，我會貼翻喺我 IG 嗰度有個 post， 下面資訊欄嗰度都會有個 link 嘅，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啦。不外乎都係嗰啲嘅啫 ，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 ，share 嗰個 post 啊，等等等等咁樣。咁詳情大家就去翻 IG 嗰度睇下啦，同埋可以踴躍參加下啦。截止嘅時間就會係下個星期嘅，因為呢條片就唔咁長啦，主要係想送下禮物，做下聖誕老人咁嘅啫。嚟緊2024年，希望可以真係擺翻多少少時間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，可以每個月出到1至2條片，同大家有更加多嘅交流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有咩諗法啊，或者有啲咩想知想問，隨時歡迎可以喺 IG 嗰度 message 我咯。咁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大家快啲去參加呢個 giveaway 啦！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